喂，S Class 出咗咁多代咧，你試過好多部啦，無數次。幾部啫。咁多次你試 S Class 有冇邊次特別難忘嘅咧？有一次喺瑞士試係試我代應該係221，因為個飛機 delay 咗好多個鐘，個記者會又唔知好似係6點鐘開始定點樣，但係我哋好似5點鐘落地，係咁仲要揸一段好長嘅山路先去到嗰間滑雪酒店，結果10幾部 S Class 趕過去咯，去到差唔多入村嘅時候咧，真係有 roadblock，咁瑞士啲警察就講到明嘅，話好多 Benz 喺度飛車。我諗 delay 嘅唔係淨止香港呢一批 media， 有警報㗎啦佢哋。係啊，有班 S Class 喺度飛緊啦。係啦，到我埋去嘅時候，個警察話冇飛車啊，我話冇，邊度有呢咁嘅事？但係成架車個頭轆嘅煙係咁湧出嚟，湧到見唔到個警察咁滯嘅。咁好難信服喎，令人。我諗佢抄咗1-2個啦，算啦。咁佢冇放你走咧？放，後尾都放。咁你都好彩。你知唔知 S Class 個 S 字點解咧？我又冇深究。49年嗰陣時咧，出咗部170S，咁當時嘅 chairman 就解釋 super 同 special 咁解嘅，即係總之最叻啊、最勁啊嗰啲咪 S 咯。嗰陣時又未正式叫 S Class 嘅，之後去到72年就真係叫 S Class 啦，116個代咁，然後116啊、126啊、140咁嘟嚟到而家223，其實就叫做第7代㗎啦。S Class 其實對於 Benz 啦，或者有陣時甚至成個業界咧，都係有啲影響力嘅。佢哋就好中意將啲最新最勁嘅嘢擺咗喺 S Class 度先，跟住先下放出去其他車系啦。咁你有冇啲印象咧？譬如而家呢個 seat belt 啦，有安全氣袋喺裏邊㗎啦，應該係 S Class 用先嘅。咁另外就係嗰啲咩 Magic Body Control 啊，用個電眼去睇路，跟住預先 set 好咗個避震機應付嗰啲路面啊，又係佢用先，我記得係。ABS 而家部車都有啦。係啊。當初喺歐洲第一部有 ABS 嘅車咧，就係 S Class 嚟嘅。OK。咁所以 S Class 對於 Benz 嚟講係一種 showcase 啦，show quality 嘅一部車嚟嘅。係。代號 W223嘅第7代平治 S Class， 比起上一代樣貌固然唔一樣，身材都有啲變化。簡單啲講就係長闊高3圍都漲咗少少。以長陣版做例子，車長多咗34mm， 闊度增加55mm， 身高亦都高咗12mm， 軸距就加長咗51mm。唔止咁樣，車廂入面嘅 legroom、headroom 同埋尾箱 size，都比起 W222嗰一代大咗多咗。外形睇起嚟唔算有好大嘅驚喜，但係睇真啲又有一啲幾精緻嘅地方，好似呢個新設計嘅門抽，用家陣好興嘅隱藏式設計，好處係令到風阻係數更加靚仔，同埋有型咯。初登場嘅 S Class 電油引擎暫時有2個選擇，分別係 S450 同埋你眼前嘅 S500， 兩款都係 4MATIC 4驅，兩款都係用3公升直6 Turbo 引擎。S Class 仲會推出 Plug-in Hybrid 型號，平治就話佢可以用電動模式行到100公里。當然 AMG 同埋 Maybach 版都會陸陸續續推出。即係 S Class 都係大佬啊嘛，無論喺設備定係設計上都係佢行先嘅。以前係 E 仔 C 仔抄翻佢嘅，但係今代好似有啲唔同喎。今代個頭好似個 E 喎，似咗個尾個燈又似個 A 喎。係咯，點解調翻轉頭咧？睇出嚟咧就唔係好大架，亦都係比較簡單咗嗰啲線條。起碼唔會覺得係好 bulky 嗰種感覺啦，車頭又唔會哇成埲牆咁推埋嚟嗰種感覺啦。燈係高科技嘅，咁裏邊密密麻麻
好似塞滿晒，好似蜜蜂竇咁。其實好多眼燈裏邊。其實佢有個最高嘅 option 咧，係可以直頭 project 啲嘢落地下嘅。不過法例規定暫時未用得。咁咪可以鬧人咯。係啊，唔知得唔得咧？尾燈有冇？尾燈就最好有啦。最有用係尾燈啊。係咯。嗰啲高燈 L 啊，我最想鬧佢哋。俾個字佢睇咁樣咯。但係就咁睇架車咧，線條真係唔係好多嘅，所有嘢好似好圓滑咁咯。可能而家嘅 luxury 嘅演繹就係咁啦，好低調。最明顯得一條骨喺個車窗下邊咯。下邊仲有一條好隱蔽嘅。係啦，好隱蔽。但係我諗今代嗰個重點真係冇擺喺佢外邊度咯，係擺咗喺裡面啦。所以我覺得我哋真係要睇入邊先得。第7代 S Class 嘅焦點係提升科技元素，觀感上最直接嘅方法就係加裝好多 eye-catching 嘅電子顯示，最多可以好似呢部 demo car 咁，連埋儀表板一共有5個 mon。後座凳背2個係 option 嚟嘅，而手枕裡面就有一個 tablet。重點當然係中間嘅巨型 touchscreen，一個12.8寸嘅 OLED 熒幕，比起上代面積大咗64%。裡面行緊第2個 generation 嘅 MBUX 系統，運算速度快咗50%，語音輸入亦都支援緊27種語言。我覺得坐到入嚟比之前睇相就好睇咗啲嘅，之前好似好求其插個 mon 喺度咁樣。啲 icon 我覺得夠晒大㗎啦，揸緊車係易用嘅。同埋你用開 Benz 車，你係好容易適應嘅。佢個分類幾好啊。係啊，相對於 Tesla， 你用呢啲 icon 去表達，你就好容易揾到個大類咯。就唔使逐樣好似清單咁揾咯。同埋呢個冷氣嘅 layout 我都覺得 OK 嘅。因為啲掣夠大，同埋唔使專登再撳一個掣冷氣咁先彈個 menu 出嚟。係，就算你熄咗 mon 佢都仲喺度。熄咗佢。係啊。不過就污糟啲咯，好多手指毛，好多手指毛，哇，好核突啊！軚盤前面嘅12.3寸儀表板雖然冇輕觸功能，但係加入咗好新鮮嘅 3D 效果技術。開咗之後，畫面會有幾層深度，造成立體效果。儀表中間其實有2個鏡頭做眼球追蹤，所以能夠根據司機嘅視線調整畫面入面嘅 3D 效果。我呢個咁創新嘅 3D 標板，你覺得點咧？哇！我以為我自己老花又深咗開頭。係咪啊？我睇硬係好似摸唔，同埋好似喐下喐下咁。係咯係咯，佢真係認到我隻眼球嗰時候，就真係見到有個深度咁啊畫面。有幾層嘢咯。係啊，好似我哋去旅行買嗰啲立體 postcard 嗰啲咧。係啦，但係你咪真係實際有用？唔好用嘅，暫時睇唔到咯。我覺得幾精緻幾得意咯。係啦，得意嘅得意嘅啊！但係就個 mon 好似硬係細咗啲咁咯。即係將你個畫面係冇咗，我諗1/4，差唔多啦。係啊。車廂嘅視覺效果除咗靠幾個熒幕，仲有非常養眼嘅 LED 氣氛燈。今代 optional 嘅 Active Ambient Lighting，LED 嘅數量由上代大概40粒增加到差不多250粒。而所謂 Active 係呢啲 LED 燈會喺唔同情況之下發揮功用，例如盲點偵測系統發現側邊有車。門邊嘅 LED 會同埋側鏡上面嘅指示燈一齊閃，就算調校冷氣溫度嘅時候，都會有相對應嘅燈光效果。頭先我揸呢架車入停車場咧，個車廂裏邊好似 disco 啊嘛，好 fancy 啊，好多燈啊，跳嚟跳去啊。我諗我哋試過咁多架車，呢架都算啲氣氛燈致敬嗰部。係，同埋你玩下呢個，我覺得好得意喎。你咁凍啲咧，係咁飛啲藍色出嚟，係跟住咁熱啲又係咁飛啲紅色出嚟，好似打機咁嘅。使唔使啊？你唔中意啊？我麻麻，我覺得幾有趣啊！呢部 S500裝咗最頂級嘅 Burmester High-End 4D Surround Sound 音響，全車一共有31隻喇叭，2隻 M 總共輸出1750 W。至於點解係 4D 呢？原來每張凳入邊都裝咗2個 exciter， 會跟住低音發出震盪，喺聽覺以外加多重體感享受。你覺得點咧？呢套 4D high-end 音響，首先呢套 Burmester 咧本身都靚㗎啦，但係使唔使 4D 啊？我以為係迪士尼嗰啲咧噴嘢啊、噴香味啊、噴水。唔係，佢係喺張凳入邊震嚟咯，嗰幾個 exciter。我覺得 too much 咯。佢跟住個 bass 喎。我就係覺得佢淨係跟個 bass 嘅大同細咯。係，即係唔係嗰啲你打 jazz 有 pitching 啊。
唔係呢種咯。佢永遠都係咁大力嘅。係啊，雖然你可以校個力度，大力啲、細力啲，但係佢冇嗰種唔同嘅 pitching 喺度咯。但我真係未聽過一部車可以有31個喇叭喎，真係好癲。我數唔到，我數嚟數去都係10幾個。S-Class 當然有按摩功能啦，全新設計嘅凳入面，每張都有19組摩打運作，其中4組就用嚟按摩。Preset 有10套按摩模式，當中某啲仲會配合埋暖風功能添。點啊，老細舒唔舒服啊？我唔係骨精華，所以我冇乜特別偏好嘅，真係。我幫你開個熱力啊！唔好啦，佢呢度好多嘢揀啊，有10個 program 㗎。真係好熱啊！真係好熱啊！我熄咗佢先啊。OK。其實我哋試過咁多汽車嘅按摩凳咧，普遍都係咁熱摁下啦、喐下啦、震下啦。係咯，始終唔可以太大動作，唔可以好似你屋企嗰張天王椅咁樣嘅，即係真係騷擾到你嘅，尤其是揸車嗰個。呢套我覺得都算係咁啦。起碼我感覺到佢真係喺唔同位置咯。係咯，就唔喺度腳。嗰4個波真係有摁下你咯。係咯，摁下啦。長途 OK 啦，玩一陣咯。揸2-3個鐘 OK 嘅。香港一直未有得用嘅 AR 導航系統，嚟到呢部 S-Class 終於有啦。當去到路口之前，熒幕就會出現前鏡頭嘅即時畫面，同時會有魚骨形嘅箭嘴指示正確嘅路線同埋出口，比起傳統嘅語音導航更加清晰易明。頭先你都有用到嗰個新嘅導航咧，有啲類似 AR 嘅技術咧，你好似唔係第一次用噶咯。我之前試嗰次係喺歐洲試 GLC 啊，我覺得都幾得意啊，即係起碼佢有個實時畫面。然後指埋俾你睇邊個路口出啊，實用嘅。頭先我都用過，我都覺得實用嘅。係稍微遲咗少少咯出得。係啦，即係由嗰個導航畫面跳去嗰個車頭畫面，好似再早多幾廿米出現，好似好啲哦。係咯。另外司機位前面嗰個 mon 係冇呢個功能噶嘛，即係有普通嘅導航嘅啫嘛。係。個 AR 嘅導航就喺呢個 mon 度。係啊。咁我成日都要及呢個，你知我個 M 字額真係好鬼細噶嘛，我感覺。所以成日都撳，要睇嗰個箭嘴就一定要睇。係啊，呢個 mon 其實個擺位係比起以前擺上邊低咗少少嘅，所以你望呢個時候個視線係離開個路面多咗啲嘅。如果佢可以連埋嗰個 head-up display 一齊做埋就冇得頂啊！嗰套嘢勁啊！佢聲稱啊，投射出呢個大人幕前邊嗰個箭嘴係等於一個70幾寸嘅 mon 咁大嘅。呢度都好似冇咁大。係啊，但係好貴啊，幾皮嘢啊嗰個 option。雖然話今代嘅 S-Class 喺呢個機械上真係冇乜特別投放好多嘢落去啫，同上代唔算太大分別嘅。但係你作為乘客，你個感受如何咧？你有冇覺得 upgrade 咗咧？咁多嘢玩就已經好 upgrade 㗎啦。係啲科技 upgrade 咗啦。同埋個 ride quality 係好接近嘅。S 本身就已經有一定嘅水平，所以我一路都唔覺得會跌咗落嚟。問題係佢再升，可能係好 marginal。除非佢大幅度改變個車架啊，諸如此類啦。再升我諗就留翻俾 Maybach，可能係 Maybach 係咯，係啊。咁但係我就覺得成架車好靜嘅，靜啊，非常靜，非常靜嘅。咁你睇佢嘅夾層玻璃就已經知道佢係堅啊，佢識嘅。堅啊！佢今代隔音咧有種新嘢嘅喎，就係佢做個車架嘅時候咧，其實擠咗啲好似發泡膠咁嘅物料落去嘅。當架車攞去焗油，係咁嗰啲嘢好似焗蛋糕咁就焗脹咗啦，就攝翻晒嗰啲空隙啊啲罅，咁就做咗一個隔音嘅效果出嚟嘅。其實呢種方法一路都有嘅，不過係咪用喺啲 mass production 就少見啲啊？呢架車係隔音犀利嘅。當然你再高一個層次，好似我哋之前試一架 Rolls-Royce 嘅 Ghost，咁 Ghost 再高一啲啦，再高一啲啦，價錢又高好多，高好多，高好多。另外就係我覺得呢個20寸拎咧，我自己就唔係太 buy 嘅，即係望落去係好靚，好靚，但係始終個胎壁都係薄，係去應付好似香港經常見到嗰啲坑渠蓋啊，少少嘅減速膊啊，鋪得唔平啊，你就硬係覺得佢有少少放大咗啲咯，韌韌地有啲餘震嘅嗰種感覺。冇辦法，你個 contact patch 又大咗，即係你真係接觸地面嘅摩擦係大咗。今代嗰個4輪轉向係有2種 set up 嘅。如果你用細拎嘅話咧，後邊嗰個轆好誇張，最多可以轉10度嘅。
10度真係好多人驚嘅，即係我未見過有10度後輪轉向嘅。係咯，真係好誇張。好似自己扭軚咁。除非你巴士。你如果擸個頭埋去睇咧，都見到好明顯咁轉㗎啦。好明顯。平時我哋試嗰啲4輪轉係冇咁明顯嘅。不過揸啲4輪轉向車就真係要小心啦。特別係好似呢啲咁長嘅，我記得好多年前咧，萬事得929都有4輪轉向嘅，嗰陣時就揾出嚟宣傳。我哋根本冇必要向日本購買4輪轉向嘅科技啊！做咩咁固執啫？你睇佢哋嘅設計幾先進，4輪轉向結合後輪驅動，萬事得929呢項先進科技，的確令好多汽車製造商費煞思量。要了解個中奧秘，除非同我打個電話俾萬事得嘅總裁。明日科技，今日經典，萬事得929。但係好多929嗰個年代就係嗨花晒車身嘅，轉得太快咁。轉得太快，小心啲咯，即係習慣就 O K 嘅，唔係好難習慣嘅。其實佢主要都係貨你慢速嘅時候，係啦，扭軚啊、泊位嗰啲就可以轉得好啲，係啦，方便啲。係啦，所以你揸得快嘅時候，你唔使驚佢10度俾晒你。係唔會啊，唔會死得快嘅時候冇咁多嘅，冇咁多，亦都唔係咁樣扭法嘅，係啊。你似乎都幾 buy 呢副 powertrain 喎。我 buy 㗎，因為而家你行緊40-50咁，由0去到40-50，好似電車咁。係啊，冇乜轉波啊，同埋冇乜要去扯上去嗰種感覺嘅。即係好似個 engine 係唔使點做嘢咁啊個感覺。再加上呢架車本身嘅隔音又好咧，慢慢揸真係冇得定。佢啲動作好滑嘅，即係轉波嘅動作啊，啲力嚟嘅動作都好 linear 嘅。其實我覺得呢種咁嘅反應咧，係好適合呢一類 S Class 叫做 executive 嘅車嘅。但係一 kick down 你聽到嘅，其實係 kick down 都係要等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喺一啲市區常用嘅速度，你真係好似覺得自己揸緊電車咁咯。但係佢就比電車多咗一樣嘢，就係佢成個車底嘅隔音係好過電車嘅。我哋不嬲都覺得 S Class 除咗係一架老闆車，其實自己揸都幾好揸嘅。係揸起上嚟，你唔會覺得好重啊，架車好笨。舊款都冇呢個問題嘅，都冇嘅，都冇。係啦。咁呢一代都係有呢種感覺，就係比較幾輕鬆喎，幾 nimble 嘅。係啊，佢個 wheelbase 算好長㗎啦，3.2米。係。揸落就唔覺論盡嘅。我諗嗰個後輪轉向有幫到手啦。其實5.3米係大車嚟㗎嘛。係啊。但係坐咗落嚟，你又唔會太擔心車頭睇唔到啊，或者架車好闊嘅。Standard 係氣壓懸掛啦，而家呢套叫做 E-Active Body Control 啊。咁佢嘅氣壓彈簧同埋入邊嘅 damping 其實4支係獨立，識得去調節翻你個路面嘅狀況嘅，去隔嗰啲微細嘅震盪啊，或者一啲傾側咧，佢都算做得幾好嘅。我覺得喺呢個普通嘅 Comfort 模式咧，個懸掛稍微遠啲嘅時候，其實個車身都算舒服嘅。佢唔係冇嗰啲傾側喎，佢有嘅喎，但係就都幾自然，岌下岌下好似浮下浮下咁樣，即係唔會好誇張嘅。可能呢部係 S500啦，就算我教到 Sport Plus， 你都唔會覺得好硬嘅。表現咧係斯文舒適為主咯。係。即係機械上再 upgrade 嘅成本同可能性，去到呢個級數真係唔容易㗎啦，已經係高1級2級 Benz 一定做到啦，好老實。問題係個價錢點算？又唔可以跳出咗 S Class 嗰個價位嘅。係啊，仲有一樣嘢最關鍵嘅係，究竟而家啲人追求係乜啊？係啊，呢個先係緊要啊！呢啲嘢咁 eye catching， 其實就一眼睇到哇新嘢啊，勁啊，科技啊，係啊。所以當你見到呢啲車廂嘢，你唔好話佢 fancy， 到你真係用嘅時候都幾開心㗎。都幾開心嘅，人冇我有啊。係啊，同埋我之前都聽過 Benz 嗰邊啲人講，而家佢哋嗰個方向就係，我除咗係一間造車公司，我都要少少轉型，我要 tech 嗰方面都要勁。係，所以 S Class 就 show 咁多嘢俾你睇咯，咁多科技嘢啊 ，fancy 嘢。S Class 出咗。
咁相對於其他 competitors，譬如 A8 啊、7系啊，可能都要真係重新諗過玩啲乜嘢 gadget 嘅啫。我反而最期待嘅係應該師仔就嚟出㗎啦，唔知佢可以繼承到幾多嘢喺度咧？都應該得㗎啦嘛，好多嘢都可以轉過去咁。應該係啦，起碼呢個 mon 要俾佢啦。係咯，細啲咯可能。係啊。